隨住天氣逐漸回暖，咁各種小動物咧都開始活躍起嚟，到處充滿生機。一隻體型細小嘅美洲雕喺樹枝上面走動，回頭一望，同攞住相機影緊相嘅陳先生對望，十分之可愛。卑斯省觀眾 Johnny 走入樹林，細心嘅佢發現一隻啄木鳥正喺樹幹上面覓食。Peter 喺尼亞加拉瀑布區抬頭觀望，佢見到一隻俗稱火雞秃鹰嘅紅頭美洲鷺喺天空上面盤旋，尋找緊佢嘅獵物。Cindy 將一隻年幼嘅紅尾狂喺天空上面降落木棍上面嘅片刻留住，畫面正中帶動。多謝分享。如果有啲居家生活照片想同大家分享，歡迎送到我哋嘅網站，點擊 Photo Tips 就得啦。